大家好。Hello， 大家好。我係立馬喊。哎呀，上路啊！要幫上路啊！哇！邊個插支嘢過嚟喎？係啊，我搶。Hello， 我係魚蛋。喂，介紹啦。喂，佳哥啊！介紹自己係邊個啊？咁而家點啊？上路咯。其實呢個場唔使玩 jungle 啊，啊你秒嗰隻二大啦。玩裝舊啊，好蠢。打二大，哇！你小心啲。打！哇，好痛啊！啊，教 AD 符文要係咁噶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就同一個人玩啦嚇，一個就魚蛋啦，叫仲有叫佳哥啦，我哋就稱呼佢為佳哥啦。哎呀，做支個眼，走開啦你！你可以秒二大師喎。我真係秒唔到，冇3技啊，點秒啊？人哋秒咗咯。人哋秒咗咯。係咪過嚟啊？笨！喂！叫你過嚟啊！喂！冇嘢，我以為你咩啫？我以為你嘟咗。呢個新出嘅場。呢個係亞福快打啦，呢個場個名叫做。係亞福快打。衝佢點啊！咩啊？人哋會俾塔打㗎，小心。你呢度都可以打。咩啊？喺呢度喎，你而家佢喺呢度啫喎。啱啱飛唔到啊！佢暈咗我啊！咁你使乜走得咁遠啊？咁我唔走得咁遠，咁我走得咁近又有位用咩？咁我又打唔到佢。哎，拜拜你條尾啦！你條尾啊！拜拜你條尾，你又唔俾我投我條尾又唔長。唉，你食人紅啊！人哋自己紅都未食。喂，使唔使幫啊？食紅啦喂！使唔使幫？幫啊！你食咗紅先。壓咗紅先。去人哋度，去中路。嗨！你要幫嘅話，你褪前啲啦，咁點幫啫？喂，好難啊！走啦，去返上路幫啦。我上路要幫忙啊！即刻衝過去打二大，上路會衝過嚟啦。打！啱啦，嗱上路即刻衝過嚟啦。哇，勁啊！得打埋佢，打埋佢。哇！哇！好彩我閃現咋，如果唔係早就收皮啦。拜拜。插佢菊花。喂，卡勒斯唔見咗啊！啊係喺邊？拜拜。今日就趙信嘅實況啦。係啊，趙信嘅實況係 Stephen 嘅有玩。你咁啊？啊，黑色唔3張。咯。你都衝落水嚟啦，唉！因為我加錢加好快。行啦。哇！得12隻。你有傳送啊！快啲啊，60秒啫。係喎，去邊啊？去中路咯。去下路，唔係上路。啊，係喎。其實你都唔係 jungle 嚟啊，你幫上噶嘛。係幫。你秒衝啊！我咪叫。你有機會即刻衝啊！我唔係 jungle，我係幫狗。我係幫狗。你自己行過去就得噶啦。一見到隻二大就衝過去。
我唔係 jungle 嚟嘅而家，我係bongo。bongo 嚟嘅。衝！衝！點衝咧？衝！插喎！哇！哇！走啊！我真係自己走啊嘛。過嚟啊！過嚟啊！叫你。插佢！咦？飛唔到過去，唔夠咩啊？個範圍都咁小，你走啊！街過唔使幫喎。乜水咁嘈啊！阻住個地球轉呢個咁嘅人啊！俾我食！俾我食啊！唔係你一有衝過去咯。喂！耶！又執雞啦！執雞係最好㗎。入塔秒咗佢咯。開大！算啊！哇！執你啊！仆街嚇！佢執佢咁多。我執佢咁少。拜拜。傳送走。我點傳？傳去中路玩佢。哇！秒佢啦！秒佢啦！點秒啊？耶！買到柒頭啦！喂！啱唔啱？喂，街哥，喂！你唔好咁嘈啊！我要拍緊片嘅。去返上路啊！我要報仇，去上路報仇啊！你咪走哇！啊！你殺咗二大佢啦！哇！二大打傻佢啦！喂，俾係點你傳？啊係喎，傳！傳送啊！好嘢，空傳。咦？呢個乜水嚟㗎？哇！佢幾時嚟㗎？你快啲啊！我要殺咗佢報仇啊！有人出現緊啊！你哋自己慢慢打啦，最好死咗佢，然之後留翻啲雞俾我執啦。撞佢實。喂！行啦！得插佢嗰個。走啦！算啦，你同佢跳一跳啦。我插你睇㗎。嚇！喂 ！Triple kill！吉啊！幾吉啊！都好吉啦。但有啲汁雞吉啦。話咩啊？啊係咪？喂，街哥使唔使幫啊？去中路。使唔使幫？爆咗佢塔啊！傳送啊！咁啊係。點解你唔傳送嗰個俾人打緊嗰隻兵嘅？因為呢度即係就嚟死嘅兵。係啊，你諗緊傳隻大兵啊？佢都唔係俾人打。唔係啊！我即係就嚟俾人打死啊！呢敵方嘅兵我要殺咗隻兵啊！你明唔明？咁敵方差唔多打咗我哋嗰隻兵，咁你補嗰隻兵咪得咯。得插埋佢，得哇秒佢啊！哇強勢登場。我胸大啊！邊個講係我就唔忍啊！係我拍完片插爆佢條頸。最好唔好插我啦，插邊個都好。玩死鬥玩趙信都 OK 啊。係我死得，唔係玩支唔係仔。玩阿福都 OK 啊。
爆埋個塔啦！我煮爆啦唔使嚟啊！人嚟咪秒咗佢咯，你又唔係秒？哇！點解秒唔到嘅？我插咗佢啦，我大媽。阻住手。殘啊！人哋殘咗上，媽點啊？所以咪呢個咪假咯。呢個點玩啊？老鼠嘅身體。魔房。嗯。唔知乜嘢。飲水唔好要啦，嗰個長劍。我覺得係呢個。兩名車。邊個成日執雞舉手？俾我望下先。邊個最多手？哎呀，個肥牛最多手。哎呀，第二呢條友啊！機器。我哋就傳送啦。係啊，快啲啦！快啲完啦，可能有人入嚟啦。入嚟就會中斷晒我哋，所以你快啲完咗佢。又要暫停，都話呢個假咩啊？啱哇！嗰個真㗎，都話真嗰個。喂，我知我勁打唔嘅。得㗎，你爆果煮嗰個啦。咦？得嘅。唔得㗎，就係爆果啲塔得㗎。你快啲啊！聽到好感應到好多人想入嚟。食咁多人點解快啲快啲！爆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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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爆啦！好多嘢啊！死㗎啦！快啲啦！爆啦！哇！高啊！爆係啊！爆呢個。好啦，今場就完啦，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拍咗啦。